測埋我嘅。我即刻嚟傳聞啊！Good try, good try. 肯定人啦，我眼鏡成咁，佢打斷咗，我當洗咗啊！你話唔知啊嘛？要過我嘅話，你睇下有冇 rubber band 啊？因為佢有個大鏡，好似我煙仔咁，呢咁吉，買賺錢嚟㗎。你知啊？你仔要咩？兩個唔得，要煙仔。有啲啦。唔係佢有個眼鏡想綁到，好長喎。係啊，我哋收命啊你！但係大家如果 order 咗白色呢個新嘅球衣咧，可以嚟到呢個好，而家 order 咗未攞咧？係啊，變咗。揾翻自己個 number 同埋個名。記唔記得呢個波金幾好？我俾咗錢佢。個個都俾晒錢㗎啦，攞得㗎。阿 Gabriel 幾多幾多 X 啊？係都知啦，6 X。喺邊度着 Chicken 啊嘛 ，Chicken。係啊，喺度攞啊，你着住啊！我想睇6 X。6 X。Ryan, don't do it. Oh, thank you. Ryan 唔準鏟啊！真係主席近我落唔講笑。佢爆係啊爆！哇，好過佢速度嚟。哇！咁後視咗嚟。隻壓力啲啦。哦，第二碼，係啊，喂，12碼已經我出去射喎，換人，即刻換人啊！早出去射12碼，我射12碼未試過唔入㗎，未試過咩話？未試過唔入啦，要試下哦，唔係未試過唔入啊，咁而家要試下出去試下。我試過一次㗎，入過。波仔啊！波仔。哇，咁遠嘅？Richie 隊長嘛。哦，係啊。我都話我出去射啦，射得咁準條線做乜鬼啊？係咯，我都話我出去射咯。唔係。呢個好。12碼其實唔使射到咁死角㗎，佢射得行就得㗎啦已經。hold 住。好嘢做得好。係嘛？你再細啲就唔得。佢驚細鬆。幫佢。喂，
咁你開邊啦？啊？想拉你啫嘛？有嘢。有腳啫。佢都啱㗎啦，呢度。我覺得呢個落嚟之後咧，就等於真係係六啦，即係話大陸啊，唔係亞洲西，大陸西嗰隻。你個3分鐘我咪早啲。唔係，我又我仲有肥嘅，我即係有佢嘅。佢係左定右㗎？佢左腳㗎。左腳啊！右腳冇係呢個右腳。啊，右個小朋友咯，係咩？嗱，我而家我就問緊有位見到之後咧，啱啊，因為美洲西係咁啱啊，葉石長衫，北美洲係大啲。係咪？即係大陸西好多人嗌嘢㗎，踢波嘅。我香港同加拿大爭佢咯。其實見佢咯，佢有個位咯。咁樣覺得大陸西咁。都冇影啊，影咗。好，影咗啊！好波，係啊 Patrick 嚟嘅。喂，好波。都係要我出。剪接出嚟嘅。我睇見即刻有機睇咯。即時唔飛。睇到慢啲。你又慢慢同學㗎嘛？好波。買個電視係快嘅。哦，就唔知喎。頭先就係諗咩？係諗之後。啊！啲隊長出晒去喎。唔係啊，喺度。喂，走落喺度。係點講你話？阿抄喺度啊！阿抄都幫到手。你半場啫。哇！兩下就打咗。阿抄喺度啊！喂，阿抄幫到手啊！你可以。喂，邊上到唔係着10號咩？上次幫到手。喂，咁你 captain 10號㗎嘛？冇所謂。你着開10號㗎嘛？啊，而家我退役㗎嘛。我驚我時間唔到啊！好大壓力㗎。啊，好嘢！呢個好勁。咁都側一側身真係好嘢。係啊。佢啱買㗎。再4啊，4啊。吸翻入嚟，美斯吸翻入嚟。佢係警察。我隻手就係我。佢有個。好嘢。有冇買嘅？啱㗎啦，咁有射波啱啊。不過有冇出界啊？我係架機仔睇手，呢度咧我錄咗，一聲。3種嘢睇咧。咁嘅。有個。Yeah, but it's not too I want to try to get special. I'll be dying. Yeah, because like it's like adrenaline. I have to like go else like motivates me to like run faster. I get like really tired. I need
阿明，我哋先呢一啲會唔會想打？抑或俾佢？應該嚟一十幾年先啦。好啲。唔係真係有啊，方温啊，方温有。唔記得啦，拉開，佢聲啊！哇 ，good man！ 我出去睇下佢咩事。阿 Ben 出去啦 ，Ben 出去睇下佢啦，撞到啊！哇，好嘅，咁鬼勁度，一接到就冇㗎啦。OK。你都唔拉咗落嚟，已經唔使咁樣樣嘅。真係。喂一陣個波去咗嗰度咧，睇落一波嚟。快完之後唔使出場啦。有。我飲水係嘛？保險球先大佬你，都係3-0。你係9，你係邊屆啊？9幾啊？3添啊！哎呀！好波。幾好啊！佢有經濟啊嘛。今日要病，因為今日3晏啲嚟，陣間出嚟都病。等咗就有啊！有啊！哎呀！有幾中意啊！係咯，一出嚟就爆，哇！佢遇到佢好爆嘅。
搞掂。好嘛，搞掂。哦，晒。我哋唔同喎，我哋係最近呢個啫嘛。你冇得計喎。6-0都出得啦。你射得㗎嘛？收到少少嘅，又唔係真係好清，佢個咪唔係唯一，所以咧。好嘢真係。OK。係啊，佢正話頭先我話崩咗未？煲盡唔到。有冇崩㗎？佢有冇人要？我哋條聲冇出聲話要。冇人去。咪等嗰啲人出嚟。佢哋用咗好多字。Wilson 啊，Wilson，你哋泰國人幫龍一波唔使佢分。有冇炮啊？瞓咗覺啦，呢就睇到啦。佢有冇帶糖？冇帶糖冇啊！阿姨請食講佢好開心，佢話 OK。係咩？第一次用。係啊，嗰個糖係足球。阿姨請食講。
但溶晒㗎，上次啲湯得咩？搞用嗰隻係開心啊！哇！咁佢真係準備去幫襯嘅。有音樂嘅有。點會啫？可以等你邊度？阿醫生都叫佢食落糖啦。你冇睇我廣告㗎？醫生叫你食落糖。追到㗎！而家咧都喺度。Good try！ 我都係大啊！大包圍啊嘛，佢大包圍啊嘛，大包圍啊！邊個睇得差啊？你唔係個個都睇得差㗎嘛？嗰啲牙邊啲㗎嘛？我同學嚟㗎，喺度，係啊。因為佢我啲細路先有得你食。咁又買佢咁快？係啊，係啊。姐，鬥細後。佢聽我講㗎，聽我講就啱㗎啦。重播。喂，重播，我寫啦。左腳夠唔做喎？你聽埋。佢隻眼本係有人開有得左軍雞火擺。好噃。有冇影到啊？有冇影啊？左腳扣左腳，紅牌啊！係啊，分紅牌啊！呢度兩句。而家好快手。哇！做咩廣告？香港大學。乜咗邊隻歌啊？喂，有問題喎，領隊嚇，領隊，兩個包喎，friend 有問題，8號生6、8號錢咁樣。係香港8號啊，可能會俾牌你喎，friend，阿祖攞咯，最 senior 嗰個嘛。攞咩啊？攞牌我哋有攞牌咯啊。哦。紅牌啊。分 manager 有問題啊。去咗先。招，阿 Ben 我哋可以出去㗎喎，6-0可以出去㗎喎。而家3-0啫。喂，阿 Ben 或者我哋幫一幫佢。佢哋踢咗先啦，喂，成班人出嚟。係啊。佢哋踢咗先。你起碼佢哋成班等㗎啦。OK。潮執啊！我哋最後先執。慢啲先啦，佢全班未喐過。係咯。咁我哋唔好意思出。幾多個？我可以出啊。係啊，你做龍門添喎，可以。幾多個？1、2、3，1、2、3、4，5、6、7、8。
呢度半場啊！日係都。我講佢哋有9個嘛。喂 Darren，你係咪踢啊？你踢幾多女仔？我俾個貼士你啊！你咁唔係我數你啊！我球㗎咋？你成個好似啊！好嘢。阿 Ram 無上嘅。我仲以為你係打左翼。好波。哇！好勁啊！你已經寫低咗一位。對方主城㗎，我都唔肯試。我飲水。攞太盡啦！射得太盡啦！你攞太盡咯，就係咯。攞內傳大出射得好靚。射得靚喎，真係好靚啊！爭啲叫我出去射啊！我都想。打翻你場啦！進步咗，真係。我以為嗰啲嘅手哇！你嗰期睇，我都唔知你。我就話你爆咗幾次？你乜爆呢一下？情義表啫，你係咪咁㗎？以前我頭先都係咁啦。頭先嗰個你睇唔到咩？你有冇？有冇買過啲係啊 ，go！ 你有時。Oh my God！Cross！ 係。好波 ！Good try！ Andy Chan 啊 ，CHAN， 很可以。哦，係咩？香港出世香港大。OK， 跟爹哋媽咪跟爹哋。唔知個寶在你個女嘅唔係我啊！佢去咗邊度啊？走咗啦！依家翻嚟接你係嘛？唔怪得佢睇見佢個表情轉咗啦。咪咯，好似好窿咁。好似好冧㗎嘛，即係慢慢冧。而家可以咁放，而家可以好放。一定有放。係咪啊嘛？好波，加數。我專登買咗屋企人，我發覺口渴，因為佢飲啊，即係就咁你一罐飲幾耐啊？你講一聽飲幾耐？未射喎。啱啱好撞住啊！有冇食？下有可樂，有啊，呢度有啊。
條嚟溝可樂好正。考快啲嘅，係咪開咗半啊？開咗啦，開咗2秒半啊！喂，睇下係咪打少個？哇，綠色。而家4落。深淺先你數漏咗啊！佢數深淺先數漏咗嘅係嘛？今日差咗啲喎嚇。失位話靚，我靚嗰個。俾你睇到翻啲數哇！你嗰個好大牌係啊，佢對面 check 住阿 Rich 嗰陣時 check 住個波，超唔得喎！我以為係有人。哦，佢只要兩個字，即係幾多？靚啦！我以為，我都以為。交俾邊個要？交俾你唔聽你講嘅。上次咪關住一隻啊嘛，係以前算哦係咯，即係都有人做到。點解？低咗一格，即係睇我即係8-1啊，8-1咪同我。第3幕係太乾啦。舊年我開多你㗎。可以，開球你可以嘅。唔係開咗球，我有走。兩個字有幾多？喂，Moses 你要出嚟等波。喂，Moses 你得唔得啊？你過嚟啊！你唔係踢波㗎？喂，睇唔到你啊，大佬。係咯。慢慢嚟。另外仲有一個女仔，比較翻過去。啊？呢個係最好睇嘅。今日媽嗰啲呢個係話，都拍手，呢個難鬥鬥。好嘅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
啦，呢個係得啦，攻晒，攻晒，呢人係交得嚟嘅。所以一個啫，俾人打晒啦。邊個隊長？邊個嘅隊長啱咩？係咪啊？有邊個回啊？幫我整埋啊！咩話？呢個電視教訓你啦，好舒服。聽日打你柴啊！打柴，即係俾人掹出嚟。喂 ，Kenny， 你有冇埋柴啊？動作Andre，睇線，睇中間嗰條線，唔好跟晒落去。英國打大喎。哦，喺度要 ready。仲有一個㗎仔㗎，仔大佬咧，我食咗一張。好多啦我。都黐咗。即係8字啊！少少就8幾多分？嗰條8啊，84，都係差唔多年紀㗎。你唔睇過啊？我即係你知嘅。我聽天兩次嘅咋。紅軍咁咪就即刻攞個名嚟噏出嚟，佢哋就知嘅。咩名？飛機 turn。係。我同軍都係啦。係啊。我一齊同軍。咁咪幫你神㗎。我冇帶啊。麥當勞到啊。我去講幾次。你幅相你證明我先，佢俾幅相咪證明我先。信你啊！你咪信你。唔使睇，啱啱佢翻咗幫手教。最快。係啊，啱啱哥頓啊嘛，係咪？啱住勁三名嗰隻。好耐冇見。我試過呢個見到佢作住佢咯。哦，內地多咯嘅。我哋個專業嘅行嗰啲真係咁快，我又冇啊。成班好細㗎，全部廿三我哋。咁係啦，唔係啦，邊個年代啊？哦，如果咩件事啊？你要炸嘢喺度，Austin，你個網大㗎嘛？你嗰個年代，我哋嗰個年代，Q 要等我哋踢完波先可以出去㗎。Q 啊！哦，係啊，
You have to leave it right now. You can play now. Okay, sorry. Okay. After, if you want Gatorade, it's in the blue box.你係轉麥機㗎，我都轉翻落去。我咪係用8分大，都係㗎。你識做睇埋？你睇嘅知嘅，你都真係做睇埋人。Wraps up，抄！咁耐嘅先，冇聲啊！真係冇呢度，真係冇呢度啊！我真係見唔到，我咪再嚟一次啊！頭先示範，你頭先係我哋一齊。聽唔到啲視頻咧？都有聲啊！聽到，我都聽到，我都聽到。呢個我教你睇。我睇有冇啊？自己都叫嘅，自己都叫。係啊，因為梗係啦，我而家係啦。喂，係，因為我哋 Gary 整翻條白褲俾佢啊！好大白褲啊！係，一路聽啦。係啊。我唔係啊。Pressure，yes。三分鐘。幾時推高你咁解 Gary 啊，你同佢仔會差唔多。攞到波嘅，但係永遠都就係掛入球出嚟。四個幫你。唔好啊！林都見咗。Alan 啊！你啱飛黑翻嚟。攞埋一波完走得快。冇咁理啦，真正佢係拉闊啲啊！有啲人都會拉啲人。我仲哇！你有阻住晒人睇下，你神翻多兩步。我想你個位啊，你個位都係難講啊，你個位啊。係啊，跟住快啲講埋咗龍門咧。係咪啊？我可以13年分嘅。係啊。冇面生做喎，照抌嘅啫喎。係啊，照抌冇本身咁就。嚟啊！誒，單我自己有統嘅嘛。你唔搞到叫我走。我行到嘅。咁咪係咯。我正話我聽到你而家就講我坐後車嘅，我啲人好嘅，後邊。後生仔，輪到我唔係咯，幾有係啊，我又要心唔即係你啊！我嗰陣時已經鬆你啊，因為其實係啊，後尾我話搏晒命，我啱啱到咧，我就
成績好唔知。冇錯，我想撳下呢個就喺度傾偈，好犀利喎！你先嚟我哋搞過啊！我喺度，你立咗雙框，真係喺度我都收聲。你鬧佢就 O K。係啦，我都係咁話。你鬧我就得啫，你鬧佢雙喂，我忍咗好耐啦，忍咗。你都冇發聲咁衰啊？點解發聲？冇做過啊！冇啊，就係啲咁嘅啲無聊嘅制度。中學之後，有個中學冇你哋呢個係年青，呢個係年青嗰隊。係啊，喂，係啊，冇錯。而家先至你啊！所以我先改行轉咗踢波，如果唔係我都做嗰分而家先偷啦。你應該做嘅。拎住啲話做。我唔喺度喎，你攞嗰度最捧下俾我。做咩唔喺度先？黃小輝做咩唔嚟先？條腳又計錢，嗰條盤又計錢。你畫得好啊！做話嚟支持佢，我知道點解唔嚟咁得好喎。係啦。大飛，嚟睇一集啊！你過獎啊！左翼嚟嘅，阿浩南嘅中間。唞氣啊！唞氣我都未攞嘢，點唞氣啊？雞嚟緊啊嘛，唞氣啊！咁就有經濟成場啊？應該有人喺度。自己剪輯。晒身啊！而家阿明咧，你抽想問佢攞獎金都冇啦。喺贏射尾啊！但係佢叫佢跑一場啫嘛。佢嗰啲係冇。3支咯，而家變咗。係啊，因為車型啲啊嘛，喂，一係就唔做，一係就型啲，right？買而家拎住，如果成日都唔加就。3分先，唔使啦，好魚啊！如果你幫我起身。